好多同學都知道考 speaking 最緊要係做乜嘢？就係要搶佔 leader 嘅位置先可以攞分。但係其實好少嘅英文老師教大家點樣喺 group interaction 成功搶到呢個 leader 嘅位置。今日我就教大家一個嘅秘訣，個秘訣係乜嘢啊？我隔離嘅呢支葡萄色啦，只要你入去準備嘅時候咁樣做，開咗佢。咁你咧搶佔呢個 leader 嘅位置嘅成功率咧就會大增90%。點解啊？飲咗呢支嘅葡萄色，你嘅反應時間係0.1秒，但係對比起啲同學仔冇飲葡萄色，佢嘅反應時間係0.5秒，足快咗0.4秒。呢0.4秒就係你決定你攞星星定係攞 level 3嘅關鍵。所以大家一定要識呢一支嘅葡萄色，包保大家 group interaction 搶佔 leader 位置都會搶得爽過人啦。除此之外，今日我仲會帶嚟大家一個嘅福利，就係 individual response 個人短講嘅一個加分嘅框架。只要大家喺留言區嗰度同我咧 tag 兩個嘅好朋友，係你哋兩個嘅好朋友，就可以即刻獲得呢一份嘅免費禮物啦！坐言起行，仲唔快啲去組？我係邊個？我就係你哋嘅英文老師 EP1 English Teacher 啦！快啲 tag 兩個人攞呢個福利啦！